Hello，我係 Winnie 啊，今次又嚟東莞介紹東莞海悅花園酒店。今次我住嘅係 B 棟嘅846號房，帶大家參觀一下，睇下喜唔喜歡呢間房啊！依間酒店呢，住咗好多奇英啊！啲奇英呢講嘢鬼死咁大聲，真係好唔掂咯〜點樣身為香港人啫？香港人講嘢都嗶啦咁大聲。好，廁所有浸浴嘅我間房，不過個浸浴真係好細咯，仲細過屋企個浸浴啊。好，有正常嘅洗條用品啦，有大毛巾2條、洗面毛巾2條、抹手毛巾2條。好啦，咁呢個洗手盤啦，有呢個洗手液啦，係啦，咁鏡啦，有朵假嘅玫瑰花啦，應需要嘅物品都有㗎啦。咁另外呢邊櫃桶呢，就係吹風筒。好啦，咁呢個廁所都比較好，雖然唔係乾濕分離，但係亦都係分開嘅。咁有一個企缸俾你揸花灑，同埋一個頭頂嘅微型頭灑。好啦，行出嚟呢度嘅房嘅衣帽間，咁又佢就唔係俾一性拖鞋啦，俾膠拖你啦。呢個衣櫃都比較大，同埋有張凳俾你坐喺度去着鞋，比較貼心啲。咁另外呢度呢，就有沖涼，唔係，sorry，係浴袍。咁你又可以着去游水都得。咁其他啲櫃桶就冇嘢㗎啦。好啦，咁呢間房呢就有啲得意啦。雖然係大床房，但係呢度都仲有一張床喎。咁係一張大床，一張單人床。咁如果3個人嚟呢，或者4個人一齊嚟呢，都唔會因為張單人床呢，亦都可以瞓到2個人，張雙人床就可以瞓3個人，其實可以瞓5個人。咁另外呢度就有張梳化，好得意過呢度啲設計，啲梳化係背住個電視嘅喎，唔知點解呢。好啦，有一個泡茶嘅地方啦，一個普通大嘅電視機，寫字台，好啦，一張大個雙人床嘅單人床，另外一張大床，咁另外呢，呢度就有2樽水俾你飲嘅，或者愛嚟泡茶都得。好，咁今日呢間房喺 Trip.com 度訂呢，係455蚊，房價有升有跌。睇下你睇到邊間房係平啲，咁嚟租咯。咁呢間房就455蚊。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，訂閱多啲，撳 like 多啲，分享俾朋友多啲。咁 Winnie 就介紹多啲俾你睇㗎啦。多謝你哋喜歡 Winnie 嘅頻道，多謝，拜拜。